街頭隨處可見嘅流浪貓狗體內嘅寄生蟲，分分鐘會令人染上全新嘅病毒。港大微生學系首次發現全新病例香港型惡絲蟲，3個病患者舊年5月至今年3月先後求醫。第一個患者係一個61歲嘅婆婆，住喺新界北區，有飼養狗隻。佢左眼曾經被蚊咬，之後結膜出現小結節。第二個患者係一個50歲嘅男人，左頸持續1個月有腫塊，手腳曾經出現紅疹。醫生檢查完之後發現佢左頸有一粒大約1.5厘米大嘅淋巴結。佢雖然唔係經常接觸動物，但係就經常喺住所同埋工作嘅地方被蚊咬。第三個患者係一個37歲嘅男人，因為右腹脹痛求醫，被醫生發現右腹有硬化組織。3個患者都需要接受手術切除硬塊，而化驗之後更加發現有疑似惡絲蟲嘅殘骸。其中一個患者喺切除嘅硬塊之中發現3條蟲絲，大約闊4毫米，長3厘米，仲附有蟲卵，相信係成年嘅惡絲蟲。至於3個患者做完手術之後都已經康復。由於呢啲惡絲蟲嘅形態同埋特徵都同已知嘅品種唔一致，港大微生學系做完基因排序，證實係全新嘅品種，定名為香港型惡絲蟲。負責研究嘅港大微生學系助理教授杜啟宏就話：惡絲蟲唔會直接由動物傳人，平時同貓狗接觸唔會受到感染。不過如果蚊咬完受惡絲蟲感染嘅動物之後再咬人類，就會將幼蟲傳入人體，並且寄生喺人體裏邊引發病變。杜啟宏就補充，人體其實可以自行殺滅惡絲蟲，但係為咗安全起見，呼籲養有寵物嘅市民要定期為寵物滅蟲，仲要做好防蚊嘅措施。ONTV 東方電視新聞台報導。